啊，快啲趕時間！我真係超多海鮮檔喺度食過，仲要好平喺度。魚仲好平。1 kilo 130，呢段公斤計咯。300零蚊隻。眨下眼，我哋又買晒啦！應該又係時候揾下一間新嘅揾間餐廳嚟煮一煮嚟食啦。要啲時間去揾下。咁依家就呢一間上面呢一個係啦，直去有樓梯行上去噶啦。依家我哋睇一個好出名嘅 YouTuber 介紹嘅，知價錢㗎？係啊，冇錯喺度上啊。冇錯，喺呢度咧講完之後咧，跟住之後咧就沿路上去啦。咁又見有啲遠海啦，都 OK 嘅，有個海景，同埋價錢都唔貴嘅。上面咧就有冷氣房啦。等你啊！我要食啊，好多糕啊！今日有我最中意食嘅蝦，哇！真係好食過鐵龍蝦。跟住咧就有咖喱蟹，同埋呢一個咧就係有一個，當然我天好中意食嘅燒鵝蝦啦。頭先我哋已經食咗碟絲蝦，啲絲蝦都好鮮味。啲蟹膏我最中意啊！咖喱蟹咧，我頭先偷食過少少啦，好好味啊！好多膏添啊！你睇下，我最中意食膏。講咁多啦，我哋係時候開餐啦。